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整一個椰菜花西蘭花飯嘅芒果椰絲球。材料嘅主角當然有我哋椰菜花西蘭花飯啦，佢嘅特點呢，就係100%植物成分啦，低卡路里、低碳水，都好適合食素嘅朋友。其次呢，就會係芒果，芒果就揀熟少少，跟住切粒椰漿、椰蓉、木薯粉、阿樂同糖。同埋會加少少鹽嘅。一開始呢，我哋就會炒一炒個西蘭花椰菜花飯先嘅。我用呢個牌子呢，佢係比較濕嘅，咁所以呢，要炒一炒乾。炒乾咗佢之後呢，到陣間去黏合啊，再落其他材料嘅時候呢，就會容易好多，冇咁容易散啦。我呢就選擇原粒咁樣炒乾啦，因為我想食嘅時候呢更加有咬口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哋想整碎啲去先炒呢，都係可以嘅。炒到咁上下呢，你就會見到啲飯開始冇咁濕啦。咁首先呢，就落30ml嘅椰漿，再落1湯匙嘅阿樂同糖，跟住呢，就加少少嘅鹽，等佢帶出個甜味同埋椰香。將頭先落咗嘅材料呢，就慢慢繼續炒勻。炒到咁上下呢，我哋就預備木薯粉嘅糊啦。咁2茶匙嘅木薯粉呢，就同2茶匙嘅椰漿呢，首先攪勻咗。之後呢，就加落去我哋個西蘭花椰菜花飯嗰度。呢個時候呢，記住轉細火，我哋繼續慢慢將佢炒勻啦。因為加咗木薯粉嘅關係呢，你就會發覺呢，佢哋開始呢就會黐得埋。你可能會問啦，如果冇木薯粉，可唔可以用粟粉代替啊？基本上就唔建議啦，因為你最後呢就會將啲材料搓為一個波啊嘛。咁粟粉呢就唔會做到好似糯米嗰個煙煙韌韌嘅效果嘅，木薯粉呢就可以做到啦。咁你就會成功搓到一個波出嚟啦。炒到幾時可以熄火呢？就係當你潷起嘅時候呢，啲椰菜花飯唔會再散開啦，佢有一個黏性啦，咁你嗰陣時呢就可以熄火噶啦。一熄咗火呢，就即刻潷起佢，擺上一隻碟度攤平啦。我哋係要放涼咗佢先嘅，唔好諗住攤方便呢，就咁放喺炒嘢嗰鑊嗰度攤涼，因為個鑊呢係仲有熱力噶嘛，咁佢就會繼續煮，煮得耐得滯呢，就會有反效果噶啦。涼到咁上下呢，我就再將佢放入雪櫃呢，雪多10分鐘，咁就可以拎出嚟用噶啦。我就將頭先嘅材料呢分為大約40g一份啦，跟住我哋就可以開始製作我哋嘅椰絲球噶啦。攞起一份40g嘅材料啦，跟住呢就輕輕好溫柔咁樣搓一搓佢，變為一個波，跟住就喺中間呢開一個窿啦，就放1粒芒果肉落去，一壓實佢，再慢慢呢好溫柔咁樣呢搓翻圓佢，變為一個球體。最後呢，就係碌椰絲啦，碌完之後呢，我就會再將佢哋放翻落冰箱雪多15至20分鐘啦。咁食嘅時候呢，就更加煙韌，更加好味啦。食落去凍冰冰，甜味又適中，適合中意食甜品又想食得健康嘅朋友仔，快啲一齊試下整啦〜